下一個階段嘅練習咧就係 runner touch 啦。runner touch 咧同 split stance 有啲相似嘅喎，不過咧 runner touch 係一個完全單腳嘅動作。咁我首先咧就會擺一個 foam roller 喺度做一個 Q 啦，咁然後做好一個預備嘅動作 ，feel 下自己係咪咧個 hip 係咪收得緊咯喎？咁好咯喎，我咧就拎起後腳輔助嗰隻腳，然後咧就將隻手向前摸到呢個咧，做緊髖屈，然後三關節屈曲、髖部、膝頭哥同埋踝關節咧，喺呢個時候咧都係有屈曲嘅，一個係被動屈曲啦。咁好咯喎，跟住然後上翻嚟，慢慢落去，上翻嚟，髖屈、髖伸、髖屈、髖伸。呢一個動作咧，知道好多朋友會中意做一個硬舉嘅動作，即係咧會中意咧落得比較深，就係落到好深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跑步嘅時候咧，髖屈同埋髖伸、髖屈同埋髖伸嗰個嘅幅度咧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咁所以我哋一般咧都同同學講，哦，其實你唔使落到咁深，可以咧大概喺呢一個高度嘅水平咧，就已經可以上翻嚟噶啦。同埋呢個係比較高階嘅動作啦，因為咧佢牽涉到嘅亦都係一個單腳平衡啦，同埋單腳發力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就話係去到最後階段嘅時候先至會做 runner touch 啦。